帶住文超。哇 ，V 姐呢套嘢唔少錢嘅喎嚇。 V 姐唔使你埋單，咩啫，邊個？阿 V 姐同阿歡哥講，佢話：你嚟唔嚟啊？我知你冇咩識表演嘅，你咩都唔使做㗎。你嚟到啲人見到阿歡哥就好開心㗎啦。係咪啊？我都話㗎啦。咁其實我係有表演嘅，我嘅表演就係除眼鏡。表演完畢。俾啲掌聲。除眼鏡都係邊個嘢傻啊？喂，講真啦，嗱，表演就冇啦，但係我係有啲感想嘅。阿 Sammy， 我覺得你而家咧，即係全香港最勁你啦！大家知道以前喺香港，不如我哋一路行一路講啊，咁大地方。以前喺香港最威水嗰個就係紅館開演唱會，而家最威水嘅嚟啟德開演唱會。但係只有佢先可以有資格同大家講，喺啟德開演唱會算係咩？你有冇喺啟德開過答謝會？答謝會呢個 Sammy， 你知唔知你幾偉大？你而家係帶咗一個新名詞俾香港。呢幾日香港咧係多咗兩個會，第一個咧就係叫做免費雪糕3盒會，即係而家啲人咩啊？啲雪糕免費大晒啊！第二個高級好多就係你呢個答謝會啦。各位答謝會係乜嘢？嗱，我哋一路我有我行，你有你行啦。答謝會係乜嘢？答謝會咪即係演唱會咯，係咪？大家睇咗2日啦，但係同時答謝會又唔係演唱會，因為無論佢唱乜嘢，佢哋跳乜嘢舞，都係想表達2個字：多謝。喂，呢件事好奇怪嘅喎，點解要多謝你哋啊？因為你哋將會去睇佢另一個演唱會，所以佢就為咗咁多謝你哋開個答謝會。咁即係未來咧，佢就會為咗多謝你睇個答謝會，就再開多個答到謝會。又因為你會睇嗰個答到謝會咧，佢未來就會開一個更加勁嘅，勁到出汁、勁到起膠嘅答膠到謝會。嗱，膠唔係粗口嚟㗎，即係佢勁到凝結就是膠。嗱，我中文咧有翻咁上下嘅，大家知道答謝會個謝字喺古時個謝字咧，唔係感謝咁意思㗎，係抱歉 ，sorry。所以大家聽過謝罪係咪？今日呢個答謝會咧又有咁嘅意思嘅喎，因為發生咩事啊？因為發生咗一啲嘅合約糾紛，就你哋係甲方，你哋買咗件貨，俾咗錢。乙方交唔到貨，件貨唔理想，所以就邀請大家今日嚟，唔係場館呢個咩？係廠房。你睇下，係有設備㗎，各位，係有人，係有工人㗎，真係做晒嘢㗎。希望大家有拖冇欠。所以呢個答謝會其實又係叫做，我覺得叫做交友會，唔係交個朋友啊！我一講到個交字咧，你就要小心啦。嗰個友亦都唔係朋友個友，係林紅友個友。佢今日開呢個會，最希望就係唔交友，唔交好林紅友啊！千祈唔好淋紅油，喂，真係好凄涼，我覺得開演唱會要開到又要多謝，又要唔好淋紅油啊！
係咪好慘啊？嗱，我個人嘅感覺，佢開呢個答謝會咧係戇居嘅，根本就開咗演唱會啦。喂，我哋好理性嘅，用 Elon Musk 第一性原理開個演唱會需要咩啊？鄭秀文一支咪，有個場地就搞掂㗎啦。嗰啲機關唔中意咪唔要咯，你中意睇機關咪去迪士尼啊嗰啲睇咯，係咪？喂，你最好將呢度鋪翻做足球場咁樣做都得㗎。啱唔啱啊？第一首歌喺嗰邊龍門，一路唱到最收尾首歌喺呢邊龍門，連人帶埋個咪鏟入去，好睇過世界盃啊！你個 concert。喂，大家睇下你張飛係冇任何一樣嘢違反商品條例嘅。今日 OK， 你張飛叫做咩啊 ？You and me 啊，唔係呢個 me， 係呢個 me。You 喺度啊 ，me 喺度。鄭秀文亞洲巡迴，香港喺亞洲嚟啊！啊，只有我老友阿強認為亞洲同長洲咁上下大嘅啫。You and me， 鄭秀文亞洲巡迴。前幾日劉德華仲同佢喺度巡迴咗幾個圈，所有條件做晒，做咩嘢要 cancel？ 今日就係、你唔好意思講，我講，每人俾翻一半，1880蚊 OK， 唔使880，現金掉上嚟。你睇到你啲 fans 嘅熱情，揈棍嘅啫。一講到錢係揈棍嘅啫。點解會搞到今日咁？8年前，我應該8、9年前幫你做嘉賓，嗰時我完全唔識佢。而家我對佢好熟悉，我知佢好多缺點。點解會搞咗呢壇嘢？因為呢個人咧，對付出與收穫嘅唔成正比係冇概念，佢唔知咩叫金錢呢個概念。我爆一樣好私隱嘅嘢俾大家聽。我哋拍戲啊，拍戲有所謂萬歲，即係請啲手足食下嘢。我有請㗎，一人一支雪條，一日食一支，100人開工，有100支雪條，我請得起啊！佢又學人萬歲，佢係買咗個雪糕櫃喺度，租嘅就係嗰個。係租啦嚇，但係點樣食法咧？任食，唔係食一日，係拍幾耐食幾耐。各位你須知道，我平日唔食雪條嘅，我至多一日食一次。但係如果唔使錢，一日食3支咁好合理啊！開工食一支，收工食一支，帶支翻屋企，好合理啊！但係嗰支帶翻屋企會溶啊嘛，咁你點啊？咪攞多幾支包住嗰支咪唔溶咯？咁就一個人一日食10支8支。成100人一日食成1000支雪條，拍幾十日，係用幾多錢咧？佢係冇金錢概念，所以個雪糕品牌見我咁陰功，後尾過嚟等我嚟，見你咁樣都唔係辦法。呢啲真係好心有好報。所以今日呢個嘅答謝會都係啦 ，Sammy。咁樣咁大嘅誠意，不計回報俾大家，大家係咪應該俾啲鼓勵？就咁鼓勵係唔夠，俾啲保障，同佢俾啲承諾得唔得？嗱，我講一句，你講一句。嗱，試下啦
3、2、1，喂，唔係啊，咪講3、2、1咯。嗱，再嚟啊！1、2、3，3、2、1。OK， 嗱，識啦嘛？好啦，嗱，一齊講啦。我哋一定唔會淋紅油。放唔放心啊？開心晒。唉，你真係辛苦，辛苦晒，辛苦晒。好啦，坤哥，嗱，黃子華係唔識唱歌，但係歡哥係有唱歌㗎。我行啦喎。啊？嗱，各位你睇到牆上呢一張照片咧，就係我哋拍夜王。阿歡哥咧，因為阿 V 姐走咗咧，百無聊賴，覺得好空虛，佢間唔中咧就會攞起個吉他，坐喺呢張床度咧，就懷緬阿 V 姐嘅。係，咁我而家就做翻嗰場戲俾大家睇啦，好嘛？好。哇！你咁犀利嘅 Sammy， 我講一陣間嘢口乾晒。應該準備中。哇！好感動啊！咁佢得閒咧，就會喺張床度咧，就諗住唱首歌俾阿 V 姐聽嘅。做隻出位的馬仔，係warm up啫，warm up啫嚇，唔使驚。聽得清唔清楚？嚟咯喎！我冇一次可以由頭到尾唱晒嘅，今次睇下點？喂，呢度太前啦，我望你唔到啊！阿 V 姐，你喺嗰度。係啊，我又要對住個咪，又要望住你，望你啊！對住啲唱歌大嘅人咧，好大壓力。塔尖仍舊記憶。我好想成日都問咧，呢個塔尖呢個塔係邊度嚟嘅 V 姐？東京嘅。我東京個塔，因為我拍埋晒啲破地獄啊咁咧，諗起啲塔就係嗰啲塔。我次次一唱塔尖仍舊記憶，我就諗起嗰啲。好嚟到話塔尖仍舊記憶。這擁抱極美好。對唔住，我唔係好聽到自己把聲，你俾我試多次啊！塔尖，好，塔尖仍舊記憶，這擁抱極美好。愛有千般重，重過羅湖的鐵路。你那手指再笨拙再粗。穿窿褲被你修補，從前咁多位也未能做到，是你來喚醒我，發達才能被愛慕，但回頭望到你，為我好自己唔好。我這幸運兒合着眼睛，只得你見石身影。
如果這記憶非愛情，連天都不會太高興。莫非我終身美麗，才值得勾勾手指發誓，對你不止感激敬禮，當你自己才是虛偽。莫非必須要作弊，才值得分享你的一切？給你自信，給你地位，你有幸福不會流逝，讓他們多漂亮，未求你矜貴。嗱，呢句真啊！讓在他們的眼內，你係最矜貴。安哥，子華，我真係好多謝子華。尋晚先拍完大通宵，眼又生瘡，眼又生瘡，又便秘咁樣，又唔知咩感到。你一熟到咁咧，你真係好離譜嘅啫。我真係好感動，多謝你子華，2次演唱會你都搞盡腦汁幫我度咗咁多嘢，呢個拍檔真係唔話得。好多謝黃子華，多謝安哥，一個我在工作司都好喜歡、好欣賞嘅人，黃子華。